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Bowie 嘅思想空間。咁今集咧又繼續講啲靈性嘅探索啦。咁今集可能會好混亂嘅，可能講下我自己又唔知自己講緊乜啦。你聽到一半可能都唔知我想講乜嘢嘅。咁我盡量去講啦，因為我有幾個點咧想綜合下，睇下可唔可以變成一條片嘅內容咁樣樣。咁因為呢幾點咧係最近我有時同朋友傾開嘢啊，或者我自己睇到嘅嘢咧，我就將佢綜合變成可唔可以變成一個 topic 咁樣樣啦。第一樣嘢就係想講咧，就係Collar 入邊嘅其中一個歌手啦，就叫做 Marv 啦。咁其實我冇睇開佢哋嘅，咁我亦都係好多年冇睇一啲新嘅歌手啊，冇睇一啲新嘅演員乜滯嘅人嚟嘅。咁我仲係聽緊王傑嗰啲人嚟嘅，你諗下，因為我82年啊嘛，咁我今年43歲，咁啊 old school 嘅我係。咁但係我聽咗佢呢個瘋傳嘅影片咧，我覺得哇好正喎咁樣樣。咁呢個我轉頭再講。咁啊講下睇人撲街最開心啦，輪迴啦，中毒啦。嗱，你諗下我呢幾個 point 咧點樣變成一條片咧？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好大挑戰。不過隨心啦，即係講都係講啦，好嘛？咁先講翻呢個 Collar 嘅Marv 啦。其實我完全冇睇佢哋嘅。咁但係我睇呢個演唱會嗰啲短片咧，我覺得呢首歌嘅旋律好正啦，即係唔知點解咧，好觸動到我啦。咁當佢唱嘅時候咧，唱呢個廣東話嘅嗰段嘅時候咧，我係覺得嗰啲歌詞咧，哇，好勁啊！我唔知，即係因為咧以前咧廣東話啲歌咧有好多好勁嘅歌詞嘅，但係近年可能我自己又冇乜留意啦。咁我覺得佢哋觸動唔到我，但係呢一段嘢就好鬼死觸動到我。其中一段啦，學小孩或學動物，靜靜伴着萬事萬物。哇，好有嘢喎！即係可能呢首歌本身叫 We Pray 啊嘛，即係祈禱啊嘛，咁可能都要相應翻少少呢種叫做高少少嘅角度寫出嚟。學小孩或學動物，靜靜伴着萬事萬物。哇！即係等於我哋其實人，我哋成日話要咩修行啊、又成啊，其實都係好想揾翻我哋好純真嘅一面，就係話好似動物啊，好似小朋友咁樣樣咧，唔添加咁多有毒嘅嘢俾我哋自己個頭腦啊！我哋而家人大咗咧，我哋經歷咗好多挫敗啊，我哋睇咗好多嘢，慢慢索咗，吸收咗一個腦入邊度。吸收咗喺個腦入邊度嘅時候咧，你唔知道幾時會走翻出嚟啦。見到唔同嘅嘢嘅時候，就會有啲嘢觸發到你自己嘅睇法啊，或者我哋每個人其實大咗都係活喺啲概念之中咁。所以我哋其實都好想話學小孩或學動物喎，靜靜伴着萬事萬物。其實本身我哋好地地嘅，即係叫做話我哋喺個地球上面嘅生活啊，只要你唔加咁多批判啊，唔加咁多我哋過往累積咗嘅一啲污糟啊、唔好嘅嘢啊，其實咧我哋即係睇出嚟嘅世界咧，就未必係我哋睇到咁灰嘅喎，或者最少唔會係咁唔真實先啦。即係最少睇到乜嘢就係乜嘢。咁我哋講下就係輪迴啊，睇人 PK 最開心啊咁樣樣。其實呢兩個係同一樣嘢嚟嘅，即係今日講個輪迴咧，就唔係話好宗教性嗰種輪迴啦。不過其實呢個輪迴呢個字都可以其實融入翻喺我哋平時生活上面嘅。咁我哋睇人撲街最開心咧，呢個係我感受得好深嘅一樣嘢嚟嘅。因為我自己咧本身就大多數嘅時間唔係喺香港住嘅，我以前係喺新加坡住嘅。我長大，我幾歲就過咗喺嗰度啦。咁我讀完書就當兵，當完兵翻嚟香港咁，即係咁樣嘅大概咁樣啦。咁我翻嚟嘅時候咧，就仲係中意玩，但係咧個人咧就冇太複雜嘅，即係唔算太複雜嘅。咁變咗就係話咧，但我喺香港住咗嗰度大概17年度啦。喺呢個過程之中咧，我慢慢咧融入咗香港嘅時候咧，我發覺我內心嗰個轉變啦，即係第一樣嘢係呢個啦，即係唔同嘅地方令到有啲轉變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當然我個年紀又大咗啦，累積得越嚟越多嘢嘅時候，個人又諗嘢複雜咗啦。咁呢兩樣嘢，我覺得自己咧，我當呢樣嘢係叫做一種中毒啦。因為呢個係延伸到之後想講睇人撲街最開心嘅，即係呢個係一個現象嚟啦。即係我哋唔好話講佢係啱定唔啱啊，好定唔好。因為當我哋生活喺呢啲咁高度比較啊，咁多人地方又咁細啊嘅地方咧，個個人都精益求精啊，好有生命嘅計劃啊嘅地方度咧，我哋好容易就係睇人撲街最開心嘅。因為入邊有好多心理因素嘅問題啦，即係可能話我要贏人哋，又已經覺得好難啊！成日開個 Instagram 啊，開個 Facebook 啊，見到人哋好似好開心喎，好似個個都好過我喎。
但係點解我自己好似我達到唔到我心中入邊嗰個期望嘅？我永遠有個人都係咁噶嘛，即係永遠對自己有種期望，嗰個 target 越 set 越高噶嘛。你捉到呢樣嘢，你又想有下一樣嘢，咁好似永遠都得唔到一種滿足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有一種心理唔平衡嘅狀態。咁心理唔平衡嘅狀態嘅時候咧，即係呢個只不過其中一個解釋啦。當你贏唔到人或者其實你唔係贏唔到人啊，你係得唔到你自己嗰種滿足。但係我哋會投射咗就係話我贏唔到人啊，或者人哋好過我啊咁樣樣。所以當你見到有啲人唔好嘅時候咧，撲街嘅時候咧，你係有一種安慰嘅感覺。即係呢啲係好心理上可以解釋到嘅嘢嚟嘅。咁但係當我哋唔知道嗱，個重點就係咧，當我哋唔知道呢種睇人撲街最開心咧，其實係一種毒嚟嘅。我去到一個位咧，我已經 feel 到啦，我自己中咗毒啊！我唔知點解咧，即係我有個能力可以 read 到啦喺嗰一刻度，咁可能亦都係因為我有時夜晚成日諗嘢，我諗好多嘢嘅人嚟嘅。即係好多人成日話做人咧，最緊要唔好諗咁多嘢，開開心心。嗱，呢句説話唔係錯嘅，但係呢句説話咧又唔係啱晒嘅。你係要透過一啲諗嘢，你去思考，你先可以解翻嗰個靈嗰個結，其實喺綁咗你自己嘅心入邊嗰度。你係要靠自己嘅能力去解翻嗰個結嘅。而你解呢個結嘅時候係唔需要用力嘅，係應該係輕鬆嘅。如果你覺得你成日要諗好多辦法去點樣解結咧，咁嗰個你可能又用錯咗，係唔需要用力嘅。不過你要輕鬆咯，個人慢慢褪翻出少少，令到自己同嗰個思維咧，同嗰個情緒咧係有翻個距離先。當你慢慢有個距離，你睇到自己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逐個列去解翻自己啦。咁我覺得去到一段時間，我覺得我自己唔開心。我得到嘅嘢越嚟越多啦，或者我成，但係我覺得我越嚟唔開心。咁我唔開心之中咧，我仲覺得我自己嘅思想咧唔好啊，即係我反而覺得人哋唔好，我有時真係覺得會開心嘅。咁所以呢樣嘢就令到我有一度疑惑啊，即係好似呢啲山上面啲狗咧食咗件有毒嘅叉燒咧，好唔舒服。咁我就要諗辦法點樣嘔翻出嚟啊，點樣幫自己洗胃啊，成啊咁樣樣。但我唔知道，諗唔到任何辦法啦。咁直至到我去慢慢，我唔知點解咧，可能因為呢啲原因咧，我又接觸到啲靈性嘅嘢啊，我又接觸到好多。總之你一接觸咗呢啲嘢嘅時候咧，你成個思維啊，你睇個世界，你慢慢都係逐步向呢啲咁嘅方向去諗。因為我最緊要，我覺得自己就我睇到我自己中咗毒咯，而大多數嘅人咧就佢睇唔到自己中毒，或者佢知道自己中咗毒，佢想更加令到自己越踩越深咯。所以就有啲人會衍生咗啲講法出嚟，就話睇人撲街最開心。即係你首先本身呢個係一個病毒嚟嘅，你中咗呢個病毒之餘咧，你唔想走出嚟之餘，你仲想去肯定佢啊，你想多啲人 join 你一齊啊，睇人撲街最開心啊，跟住好多人和應啊嘛。其實我哋咧每個人咧，每一日喺個社會上面度咧，我哋吸收咗好多嘢，有好多嘢我哋吸收咗，我哋自己唔知嘅潛意識嗰度。即係我打一個比喻啊，即係可能有啲老啲嘅人咧要比較明白，我係一個10年都唔會買一次枕頭嘅人。如果我今日要去買一個枕頭咧，我一定買海馬牌嘅枕頭，因為我細個成日俾個廣告，海馬家庭用品信心嘅標誌，我俾呢句説話洗咗腦啊！即係我唔拍呢條片，我都諗唔到呢句嘢嘅。即係我係諗咗個 example 出嚟，所以我突然間哇！同埋呢個廣告係幾時睇㗎？你問我幾多歲，我真係唔知喎。嗰陣時我都未移民添喎，但我8歲移咗民㗎咯喎。我8歲移咗民。咁我呢個廣告係幾多年開始睇嘅？我真係唔知喎，淨我移咗民先睇，我唔知喎。但係當我一諗起枕頭，我就諗起海馬牌。所以我哋人咧好多時咧有好多嘢其實收埋，你坐巴士又好，哪怕架巴士有人揸得好快，你經過一啲廣告牌啊、一啲剩啊，你其實我哋係吸索咗入去嘅。只不過我哋索咗入去，我哋係唔知道嘅情況下啦。所以例如我哋可能話有時睇 Facebook、睇 Instagram 有好多嗰啲回覆係好負面嘅。成你明知道嗰啲人係可能心理唔平衡嘅，即係香港好 typical 嘅，即係我唔心理唔平衡係冇罪嘅。即係我哋因為係活喺呢個咁樣嘅空間入邊度，我哋睇到嘅事實就係咁樣樣，我哋個腦就慢慢形成咗一種概念俾我哋咧。所以我哋呢我稱之為呢種叫輪迴咯。即係嗰種好痛苦咧，我覺得係重複又重複嘅。每日瞓醒，你睇嘅事情，你就係中意睇啲 comment，係中意睇人哋鬧人啊、成啊咁樣樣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唔會越嚟越激烈嘅。即係呢件事，你睇全世界性都係咁樣樣嘅。但係香港當然係更加犀利啦。我咁講可能係因為我住喺呢度，我睇得比較多香港嘅嘢啦。咁呢樣嘢都係香港人最叻嘅嘢啦。咁但係我發覺一樣嘢就係話，哇！每日重複又重複，重複又重複。而我發覺一樣嘢咧，當你進入咗呢種狀態嘅時候咧，
你嗰種戾氣啊，你嗰種性咧，只會越變越勁咯，越踩越深咯。即係你今日可能鬧咗2個人嚟鋸鋸地嘅，聽日你可能要鬧10個人，或者你睇好多好負面嘅嘢咧，先可以餵飽到我哋嗰種需求。咁我就覺得唔得啦，呢個輪迴，我覺得要停止啊！停止係點算咧？我又唔識喎咁樣樣。但係我發覺原來我能夠理解到自己想跳出嚟咧，已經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啊！即係呢一下冇呢一下咧，就唔會有往後嘅10下嘅。我發覺就係咁樣樣啦，所以好多時就係話啲佛教嗰啲人啊，成就話無緣咧就唔好度，你唔好夾硬拉佢去佛堂，唔好夾硬拉佢去拜佛，唔好夾硬講啲道理俾佢聽。佢唔係嗰樣嘢嘅時候咧，你唔好夾硬要去食，佢只會對你反感。佢需要嘅時候咧，佢自然會食，因為你講呢啲道理，呢啲道理本身就係等於解藥，係一啲藥嚟嘅啫嘛。你心理上冇呢啲嘢嘅時候咧，你又唔會需要食藥嘅喎，你唔係病人，你唔使食藥嘅喎。咁但係好多病人咧，又唔知自己有病嘅喎，所以病得好重嘅時候咧，佢又未必識得自己攞嚟食藥。所以好多時就係叫做百千萬劫難一遇啊！啲法師每次開示之前都要講幾句呢啲咁樣嘅佛偈噶嘛，就唔係話你想要得到嘅時候咧，就俾你得到嘅。所以咧係好幸運嘅。當你諗到會，我想喺個輪迴入邊度跳出嚟。我而家只不過係講緊睇人撲街最開心喎。我哋仲有幾多個？我哋仲有幾多個嘢係中咗毒㗎？我哋仲有幾多嘢係要跳出個輪迴㗎？咁所以我就發覺，唔得咯！我覺得自己都中咗嗰啲毒啊，靚靚地嘢喎。咁我一樣嘢，另外一樣好彩就係話，可能我有啲時間，我唔係住香港咧，我又有時諗翻轉頭，我諗翻以前好似唔係咁㗎喎。即係唔好理個人係好定唔好先。即係啲人成日以為咧修行咧就要做好人，其實當你真係進入咗修行呢個階段嘅時候咧，你行正路咧，你冇呢種概念嘅。即係當然你個人會比較善良啊，越嚟越善啊，但係好唔好人點樣定義咧？所以頭先我睇翻嗰個 Collar 嗰條片嗰啲歌詞，學小孩或學動物，靜靜伴着萬事萬物，呢個咪就係我哋終極想要嘅嘢咯。呢個我咪就係我哋想揾翻嘅嘢咯。睇翻頭先我就係講話，我哋中咗好多毒噶嘛，呢個世界上令到我哋中咗好多毒噶嘛，因為我哋不斷喺出面揾，我哋喺出面度揾一啲認同感啊嘛。最慘呢個世界咧就係有人認同你。當你好負面嘅時候咧，你需要一啲 attention 嘅時候咧，你講啲負面嘅嘢咧，就越多人去認同你嘅，因為呢個世界負面嘅人越嚟越多啦。當有人認同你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互相去肯定大家，而互相去肯定大家之中咧，你個頭腦就越嚟越堅實啦，即係嗰個概念就越嚟越實啦。咁你嗰個輪迴就 set 咗喺度啦。我哋嘅行為啊，我哋嘅思想咧，就會喺度咁樣去做。咁所以有時你真係要多啲諗下，喂，嗰樣嘢到底能唔能夠令你快樂咧？淨其實係無意中俾咗你好多痛苦嘅，淨其實係好痛苦，你唔知道咧，你仲好享受緊喺入邊度咧。咁呢樣嘢就係今日咧好主要想講嘅一樣嘢咯。好啦，咁今集係咁多，唔長篇大論啦。Thank you。